Hello，咁多位同學，歡迎嚟到5S 嘅股票長勝班啊！有我羅雲 Sir 喺度。咁嗱，首先咧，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同埋信任。咁喺關於課程嘅時候咧，我哋有好多嘢會教俾大家。你哋會聽到好多全新嘅知識吓，甚至乎對你哋個腦都有啲震盪啊！但係其實如果我哋講到要長勝股票賺好多錢啊，你覺得求其好似撒盲雞咁衝入場買股票，你覺得會唔會？咁好似難啲喎，同唔同意啊？嗱，我哋嘅長勝之道咧，建基於係咩咧？買又平又靚嘅股票啊，係咪？咁但係點知道又平又靚咧？唔會係散盲雞，唔會係想靠賭錢㗎嘛，係咪？好啦，於是乎一定要靠一啲知識，係咪？靠咩咧？咁你知道咧？聽完我哋分享會，其實咧好重要嘅嘢，就係要知道間公司其實搞緊咩，係咪？咁咧。一定要睇一個資訊，就係公司嘅財務報表。講到財務報表咧，其實就過往我知道大部分嘅股民咧，其實都唔睇嘅。唔睇，我覺得都係兩個原因嘅啫，不外乎。第一就係唔明，第二咧就覺得冇用啊。咁於是乎就唔睇啦，係咪？咁有冇用咧？其實上堂你就自動知道噶啦。咁但係睇唔明即係重點嚟噶。咁好多同學咧，我知道可能都係普通我哋一般嘅打工人啦，甚至乎你做老闆咧，都一時三刻可能都睇唔明個財報啊。咁你時收到啲 audit report，你都求其撩兩個名上去就算噶啦嘛。淨係知公司賺錢，你都 OK 啦，係嘛？但係咧睇財報同唔同意係要有個學問嘅。今日咧我哋就其實咧預備咗好多條片俾大家。咁片段裏邊咧會有好多嘅上堂之前嘅技術教晒俾你哋聽先嘅。因為咧關於睇財務報表嘅資訊咧，有一啲又好緊要啊。咁其實咧賺錢嘅事情好多都有披露出嚟噶無論佢係私有化又好，全面收購又好，公合拆配又好，好多嘢都喺公告，但係偏偏真係冇人睇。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唔好嘅投資者教育啊？大家同唔同意啊？我準備咗段嘅片，即係一堆嘅片段啦你哋有心咧喺上堂之前咧就花啲時間咧睇晒，咁每一條都唔係好長嘅時間，應該都好易掌握嘅學完晒啲片段之後咧，我哋上我哋嗰個5S 嘅股票長勝班，我相信你入腦嘅程度係會高好多噶，好冇？咁所以應承你自己，應承我啦真係認真花少少時間咧就睇晒我哋嘅片咁去上堂前咧多咗好多唔同嘅資訊啊，諗橋點樣賺錢，好唔好啊？事不宜遲啦，我哋開始下，我分享下個畫面，究竟關於財務報表其實點睇啊？好唔好啊？好啦，你應該見到，譬如一個 Google 啦，係咪？一個 Google 嘅畫面啦，好容易嘅啫，譬如喺 Google 你會打啦 HKEX News。或者叫做披露2披露2，咁你喺 Google 咗咧，咁你應該見到咧有個叫 HKEX News 披露2嘅一個網站嚟嘅，咁呢個就係港交所嘅網站。撳咗入去咧，你就見到英文版面啦，咁當然轉翻佢繁體先啦，好唔好？係啦，好啦，轉翻咗去繁體之後咧，我做少少 highlight 俾你哋啊。你要輸入幾樣嘢㗎，如果你要去揾財務報表，你喺呢個位度。OK， 好啦，要輸入嗰個股票嘅代號或者你打名都 OK 第二樣嘢咧就喺標題類別呢度咧，你可能要揀少少就出到財務報表噶啦開始日期、完結日期，咁你就要揀啦因為幾時開始、幾時完結喺個時段裏邊，你都要 show 翻出嚟嘅，好冇？好啦，其實咧打呢幾樣嘢咧，你就已經揾到啲財務報表噶啦我 show 俾你睇睇會點啊？譬如我哋想揾騰訊嘅騰訊嘅財務報表，咁點打咧？咁你喺股票呢度咧打700。好啦，咁你見到個騰訊控股係會彈咗出嚟噶啦，OK？好啦，我先做一個所有嘅先啦，你會見到佢咧1999年開始到9月13號我哋拍呢段片2022年9月13，咁你搜尋 ，OK？好啦，咁你跟住咧就見到，哇，都好多通告喎，咁其實咧求其 key 入去咧就按時段擺咗噶啦，即係越新嘅就喺月頭越舊喺月後，咁你一路可以好多嘢睇噶求其撳一個披露報表，咁你就有段新聞出咗嚟噶啦。咁呢啲就係回購啦。我哋之後會有機會再教大家點睇呢啲。好啦，但係我哋揾財務報表係咪？咁財務報表咧，你碌落去少少，你見到噶啦呢度9月1號。咁有個叫做中期同埋半年度報告。好啦，咁你就 click 落去，就嚟 click 落去。
咁咪會彈出嚟啦，就彈咗個 PDF 出嚟嘅嚇。咁我哋陣間就會喺另一條片段咧，就即係會同大家分享下，喂，究竟睇邊版睇成啊，好唔好啊？嚇，咁啊嗱，依家唔好理佢住咧，咁就見到騰訊就係咁樣樣啦嚇。咁啊嘥啲時間咧碌又得，嘥啲時間碌又得嚇。咁啊你話咦？唔想嘥咁多時間睇啲唔拉更嘅嘢，咁嗱你就要試叻一下咯喎。嗱，咁你而家邊度揀咧？咁睇睇下。嗱，喺呢個位 ，OK， 標題類別及文件類別，咁你要做少少手腳咯喎。咁啊點揀咧？咁啊嗱，我哋而家揀咗騰訊啊嘛，係咪？好啦，咁啊跟住你 click 落去呢個位度之後咧，你要見到標題類別，咁啊再 click 落去。OK， 好啦，咁啊你右邊有嘢揀噶咯喎，再揀財務報表，見唔見到呢度啊？好啦，咁你 click 所有，再 search 多一次 ，OK， 好啦，咁你就見到哇，全部都係財務報表咯，中期啦、年報啦、2021年嘅年報啦嚇，嗱2021寫出嚟咧就係2021到2022嘅 ，OK， 咁啊叫2021年年報嚇，咁啊中期啦、年報啦嚇，咁大部分嘅上市公司咧就都係做兩份嘅啫，中期同埋年報，咁有一啲就3個月都會出一次嘅嚇，咁啊呢叫季報，好唔好？好啦，咁啊其實好多嘢睇啊裏邊嚇，咁我哋下一段片段我會再同大家分享下，究竟即係要睇啲咩，有啲咩係咁重要嘅，好唔好啊？嗱，9月1啦、9月4月7啦、8月31啦。2021年4月8號啦，咁啊騰訊好多，咁你只要 click 落去咧，你就會揾到嗰個 PDF 噶啦，好唔好？嚇，咁我做多2個俾大家睇下。嗱，呢個騰訊就咁樣樣啦。咁你譬如我唔想睇騰訊，譬如我想睇阿里巴巴，阿里巴巴 number 幾多號啊？咁啊9988係咪？好啦，咁啊阿里巴巴就出咗嚟噶啦。咁你 keep 翻個 setting 咧，就係財務報表啦、年份啦，咁你照 search 啊。咁就見到噶啦 ，OK，咁你見到阿里巴巴嘅財務報表，你話咦點解得咁少嘅？咁啊係啊，因為阿里巴巴重新再上市啊，所以上市後就得咁多啫嗱。咁啊，譬如我再睇下比亞迪咁啦，1211咁啦，比亞迪咁 click 落去比亞迪股份，又再 search 嗱，咁你係咪見到好多嘅財務報表啊？係啦，咁咧就嗱，咁當然啦。如果我哋學習就睇最新啦，但係如果你話想睇多啲資訊，你係咪可以睇多幾份嗱？睇多幾份了解間公司更加清清楚楚，係咪啊？咁啊嗱，應該我相信就唔難啦，揾財務報表呢一步係咪嚇？咁啊嗱，我哋下一段片段翻嚟咧，就再講下喂，咁財務報表咧，你 click 落去睇下。即係求其一份嘅，咁你見到咧106頁，你話阿 Sir 點睇啊？咁啊，梗係唔係106頁都睇啦。我哋睇啲最重要關我哋投資時賺錢嘅事啊，咁我哋先睇啊嘛，係咪？嗱，咁我下一段片段翻嚟咧，繼續同大家去學習，好冇？好，咁啊陣間再見嚇。